Hello， 大家好。嗱，今日咧就过咗双十节啦，咁样吓。咁从双十节，习近平嘅讲话，以至大陆对台湾政策里边咧，就系今日嘅话题啦，咁样。首先第一点就系习近平所讲嘅内容咧，我唔一概反对嘅吓，因为佢讲嘅内容咧，多数呢个大原则吓，咁同埋咧，佢就讲咗其中一个角度。我成日讲啊，你孤立一个角度咧，包括习近平所讲嘅说话咧。一個角度多數成立㗎，係咪？只不過一個事物唔止一個角度咁解嘅啫嘛，係咪？咁所以咧，今日咧同大家講雙十大陸嗰個嘅姿態咁樣。首先第一樣嘢咧，佢今日講呢一樣嘢咧，其實過去講過，不過咧曾經翻覆過嘅。咁今日咧又強調翻，點解要咁講咧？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要同而家喺台灣嗰個國民黨啦。去尋求最大嘅公約數啊！咁因為咧，而家台灣大家你睇下，連民進黨啊都好少講孫中山噶啦嘛，係嘛？咁所以台灣新一代裏邊嚟講咧，對孫中山咧只有咁嘅人，但係咧印象都好模糊噶啦啊！當年孫中山嚇喺大陸嗰陣時做過乜嘢，或者即使國民黨叫孫中山係國父啊，但係民進黨。佢都唔係咁睇噶啦，係嘛？所以咧，而家喺北京雙十節裏邊咧，去強調啊，孫中山嗱過去亦都叫即係革命先行者，到而家咧，大陸對孫中山咧仍然係比較捧嘅、尊重嘅咁樣。咁眼前最大嘅作用就係要同國民黨裏邊去攞最大嘅政治公約數，然之後咧，國民黨同北京同共產黨咧，嗰一個嘅即係所謂嘅對話立場嘅空間咧係大。咁然之後咧，仍然寄望國民黨喺台灣政界裏邊咧係起一啲作用。呢個就係眼前嗰個嘅目標啦。咁樣大陸嗰方面，不過咧，我成日講，你越係咁樣，即係同國民黨只係喺呢啲問題上面嘅求同。而在一些根本問題上面不存疑，到了最後國民黨能不能夠在台灣裏面是去攞回個政權呢？這一點是相當值得研究的如果是這樣，那個成功機會都不大的，這個很現實的眼前的狀況來的，是不是？好了，第二點可以看到的，好了，大陸現在同即是講到雙十，講到孫中山的時候呢，他既肯定孫中山，從這點來講呢，沒有分別的，沒有意義的。習近平所講的事我剛才都講了，就是說大多數大方向我都不否定的好了，不過呢，就是現在大陸說，喂，共產黨其實是孫中山的接班人，就是現在習近平所做的事都是尋求這個中國強大或者什麼以至呢過去呢都講到係咧，個精神係繼承者嚟嘅，係咪？咁孫中山係革命先行者嘛，共產黨係繼續革命，只不過係話，以前國民黨嗰個年代，即係孫中山嗰個年代咧，就叫做舊民主主義，共產黨繼承之後咧，叫做新民主主義等等咁樣好啦，咁無論點都好啦大家喺唔同嘅階段裏面啲努力過嘅，不過。睇翻今時今日啦，我哋可以睇翻究竟共產黨承繼或者接孫中山嗰個嘅意思啊，有邊啲係有邊啲係冇嘅咧？係嘛？好啦，好簡單，舉個例，孫中山佢提出三民主義三民主義原本咧仲係五權，五個民權民享民有。好啦，你而家嗰個三民主義裏面大家都話民主，喂，共產都話我都爭取民主啊，等等啦，民生有啊，民權等等啊，咁啊仲有民享民有等等嗰啲即係各種嘅解説啦大家就話啦，如果你話講民主，喂，當年國民黨執政嘅時候，雖然佢嗰種民主咧都唔係真民主，但係你對比起而家咧。人哋都覺得，喂，國民黨嗰陣時唔係真民主，但係都有個框架，有一個嘅形式喺度啊嘛。好啦，到國民黨走咗台灣，佢亦都係由
這個威權的政治慢慢轉去啊，即是去威權化啊。台灣是由1996年呢是一人一票直選總統的，咁你話哇，佢失咗大陸嗰方面嘅江山，過到台灣嘅時候，當時無論係以前蔣介石或者後來李登輝，佢都係用民主抗共。咁呢一個咧，佢其實借咗台灣人民嘅一啲嘅即係意願，咁佢所以咪用呢、這、一個嚇，佢都係唔想統一㗎，係嘛？嗱，咁所以大家如果話喺呢一點嚟講啦。咁北京大陸嗰方面喺民主推動工作裏面有幾多係承接孫中山嗰個嘅努力呢等等，咁我都調翻轉啦，好，我又試下從大陸嗰個角度去睇，佢話我有民主，你見嗱，而家嗰個選舉法寫得好好嘅喎，啊，基層選舉咧都係直選，啊，成個選舉咧係直選與間接選舉咧係相結合嘅。是公開投票與秘密投票相結合的，啊，咁亦都各個基層嗰個選舉，尤其是喺縣區一級咧，係完全直選的，啊，而且個提名門檻好低嘅，十個人就可以提名一個噶啦。你話幾民主啊咁樣？咁但係大家話執行起嚟嘅時候就唔係咯。好啦，曾經試過喺廣東，啊，以至係廣州啦，啊，曾經試過就係話去嘗試獨立候選人自己，所謂獨立不是真的即係政權獨立，而是話佢冇政治背景嘅，亦都冇其他咩嘅政黨政團以至個單位支持嘅，佢就係一個人嚇咁樣去作為候選人。咁結果咧，佢按照翻大陸嘅法律，十個人就可以提名。咁佢到了最後個結果係點咧？就係佢嘅家人即刻就俾有關方面請佢，喂，你勸下你個仔啊，勸下你個女啊之類嚇。咁到最後咧，有意願按法律嚟成為候選人嗰啲人咧，都唔可以成事喎，係嘛？咁如果你話我揾翻國民黨，當時國民黨嗰個所謂投票嗰個選舉都唔民主噶，甚至上咧外邊投票場外邊有軍隊喺度嘅喎，係咪？嗱，咁所以呢一啲咁樣嘅比較啊，咁我唔係話國民黨嗰陣時做得好，但係後來國民黨去咗台灣之後，佢為咗鞏固佢自己嘅影響力，佢係嘗試喺呢一個嚇個民眾意願嘅情況之下，佢向前走啊嘛，啊咁從呢點嚟講咧，我覺得大陸要繼續努力啦，係咪？好啦，另外一個，咁當時孫中山佢提過咧，就係即係佢。其中一個政策就是容共，即是容納共產黨，不過後來就變成聯共，究竟誰改的呢？總之現在大陸就說孫中山都說要接納共產黨，聯合共產黨等等，我只是很隨便舉一些例子，大家就可以看到了，總體方向我不否定共產黨現在都是朝一個方向嚇，你話啊，佢都係爭取民主嘅咁樣嚇，跟住咧就要講民主的內涵是什麼啦嚇，希望咧啊有關方面咧就係從呢啲實質裏邊用實質行動嚟解答，嚟證實俾大家睇，佢真正係孫中山嘅接班人嚇。好啦，咁跟住第三點去睇咧，就係話大陸過去處理兩岸關係咧，喺開放嘅時候仲有一句説話嘅。就是叫做寄望於台灣人民嚇。嗱，1981年啦，葉劍英嗰陣時係第五封致台灣同胞書。咁佢由嗰陣時開始咧，一直到江澤民嘅年代咧，都有提寄望於台灣人民嘅。咁而家咧就係好啦，無論佢喺民間裏邊解讀啊等等啦，咁佢都係爭取台灣人民啦。嗱，你見前幾年嚇胡錦濤嘅年代咁。不斷發展三通啦，由小三通變咗大三通，咁跟住咧就起起伏伏啦嚇。你話哦，民進黨上台嘅時候阻礙咗三通等等，咁但係佢當時都係做咗一啲寄望於台灣人民嘅工作噶嘛。不過咧，而家開始再睇啦，究竟寄望於台灣人民係指台灣邊啲人民咧？
嚇，而家慢慢慢睇到喎，就係喺台灣願意同大陸交往，或者同大陸有利益嘅，無論經濟利益或者係生意啊，或者係理念上面認同啊等等，佢寄望於嗰批喎。對於台灣另外一批更多嘅人要求大陸，你可唔可以順勢兩岸一起去研究政治改革，咁樣嚟拉近距離咧？呢一方面咧，基本上冇喎，係嘛？嗱，咁所以慢慢慢慢咧，台灣同大陸交往，而大陸寄望於台灣嘅人民咧，基本上係兩個方面啦。第一，工商界啦，工商界咧，因為大陸嘅市場，咁啊自然咧係會搞好關係。但係咧，後來共產黨都發覺啦，每逢選舉啊，台灣有選舉嘅時候咧，咁喺大陸設廠或者有投資有生意往來嗰批台商咧，好多就專程飛翻去，到到最後發覺投票係咪好似大陸咁講？喂，你投國民黨啦，統派啦咁樣，到到最後發覺好多人唔係喎，好多工商界翻到台灣佢投票咧，可能係投咗俾民進黨嘅喎，因為佢哋覺得哇有一個咁樣嘅政黨同大陸係撐住咁樣。更合乎台商的利益，因為在這樣的情況之下，台商他要發揮或者共產黨寄望他們發揮兩岸的協調作用，以至台商去拉住這個台灣執政黨，這個意願呢是越來越少，是吧？好了，再有就是大陸寄望於台灣人民政治的方面呢，就以國民黨為主了，啊，即係統，以至係急統、明統、強統，啊，馬英九嘅年代嘅時候咧，提出不獨不統，但係同樣提出不武，最緊要唔好打仗，嚇。咁呢一啲嚟講咧，而家大家睇到空間，連大陸即係講寄望於台灣人民咧，這個氣氛都少咗啦。點解咧？就係佢發覺原來台灣人民咧唔主張獨立。嗱，呢個係好明顯嘅，台灣人而家眼前唔尋求獨立嘅，但係經過好多個民意調查裏面啊，發覺咧主張統一嗰啲嚟講又係唔多啊，以至主張維持現狀嘅人係越嚟越多，反而同意統一嗰個比例相對又少咗喎，所以大陸而家咧就越嚟越睇淡寄望於台灣人民。嗱，呢句説話咧都已經少講。咁好啦，咁變咗調翻轉頭咧，我都好希望咧，能夠大中華地方喺民主、自由、經濟發展嚇種種嘅綜合嘅情況之下統一。我完全冇否定呢啲嘢嘅喎，係嘛？但係大家你而家睇到咧，這個實踐係會令到寄望於台灣人民嗰個嘅可能性咧，連大陸自己本身都睇淡喎。這個是更加要研究的原因是什么嘛，是不是？好了，那跟着大家你看，以香港为例，不要讲到很阔，一国两制香港的实践在北京角度呢就一定是成功啦，是不断完善啦、优化啦，所以他觉得特区政府又觉得经过了过去两年的冲突摩擦，现在呢形势基本上是好了，这个政府總部、立法會等等嗰啲鐵馬移走啦，佢覺得係好嘅咁樣。咁我亦都唔否定嘅，但係喺台灣老百姓嘅角度裏邊，佢覺得係點咧？最低限度喺佢哋嘅眼中，佢會覺得而家香港仍然係當年國民黨嗰段時候嘅威權統治，嚇唔係權威統治，係威權統治。好啦，近啲嘅睇下香港呢一年嘅雙十節啦，點樣處理啊？好啦，過去有個共識就話嗱，你雙十團體搞活動，你咪閂埋門咯。你揾個地方嗱，以前酒店啦嚇，呢個地方你閂埋門，你場外唔好出現咗雙十，或者唔好出現咗台灣嗰方面咁嘅標誌，冇問題噶。即係過去喎，但係你呢一兩年咧，舊年疫情問題咧，今年咧唔單止係即係。唔搞，仲間接有一個壓力，有一個感覺讓你哋嗱，你唔好亂搞啊！嗱，公開講嘅就話啦，慶祝雙十冇問題嘅咁樣，
咁因為官方都慶祝啊嘛，係咪？咁佢視為雙十係辛亥革命，唔係嚇台灣嗰邊啊中華民國國慶等等。咁但係咧，佢另外一方面就是，假如你又透過呢一樣嘢，而係俾人感覺得到你係搞台獨嘅，咁就唔得啦咁樣嚇。台灣係中國不可分割嘅一部分咁樣。咁但係你係用一種顯示原則嘅語言，但係同時係有顯示壓力嘅行動喎。嗱，咁呢一樣嘢咧就令人感覺得到你講嗰個內容重點係邊度咧？好簡單，你話哦喺香港紅樓呢個標誌性嘅地方，官方而家就誒呢個私人地方嚟嘅，你唔可以去即係靠近，亦都有保安啊咁樣。但係過去寬鬆嘅時候嚟講咧，你同樣係可以有一啲嘅表示嚇。而家嚟講咧，你話因為台灣啊，佢喺香港嘅台北個文化經濟嗰個辦事處啊停咗啦咁樣，咁冇呢個半官方嘅活動啦咁樣嚇。咁但係一般團體咧，而家都感受到啦，最單就感受到有壓力嘅喎，係嘛？公開唔准搞，咁另外咧有一啲象徵式嘅行動啦，你亦都如臨大敵嚇。咁其實咧，有啲人可能去嗰度睇下熱鬧，望下望下，發覺記者仲多過，咁跟住咧保安人員仲多過記者，係嘛？咁呢一個咧，我都話，唔好誇大啊，官方啊，我只係驚你哋啊亂弄，或者真係有人滲透咗第啲意識。我話官方你即使係咁啊！你都唔好表現出嚟啊嘛！咩叫做外慈內張？你可以裏面好緊張，但你外面表示出嚟嚟講咧，呢個係你一個手法成唔成熟嘅問題啊嘛，係嘛？如果你成熟嘅，你睇下美國同樣唔俾台獨噶，係嘛？但美國咧，你話佢搞兩面派，係嘛？佢真正去到關鍵嘅時候咧，佢一定壓住。台灣不可以獨立的喎，因為咁樣先符合美國最大利益噶嘛。但係人哋嘅做法咧，係俾人感覺得到咧，佢係唔係同個民意相撞，同埋咧有啲嘢唔需要做得咁明顯嘅，都同時可以達到你個目的嘅，係嘛？好簡單啫嘛。以前大陸寬鬆嘅時候咧，佢驚有呢一類咁樣嘅象徵性嘅行動慢慢擴大，簡單如。一個好普通嘅做法，你咪揾組織者、揾當事人講幾句，喂呢啲背後嗰個溝通過去成日做啦。你而家咁嘅情況之下，你講咗，我唔相信有人係特別要碰撞喎，係嘛？但係而家咧個做法就話，我係要好突出我呢一個咁嘅主張啊，我係要有呢一個維持嘅好高度嘅政治張力以至壓力。我唔反對㗎，但係問題咧，如果係呢一個咧，只係從一個本位主義喺香港，哇！我起到呢個咁樣嘅振幅嘅作用，但係如果再同國內對台辦嗰個角度嚟睇咧，可能喺香港咁做對雙十節個活動嗰個嘅打壓咧，輻射到台灣，你仲嗌台灣啲人點樣相信一國兩制咧？佢哋？已經話唔信㗎啦，係台灣人民啊，唔係台灣執政者喎。咁而對台辦已經好努力喺雙十節嗰個問題上邊咧，能夠增加同台灣統派嘅公約數啊嘛。但係喺香港咧，就調翻轉頭喎，因為香港唔可以切割。哇！我喺做嘅嘢唔影響台灣嘅。你話你咁講，台灣啲人信唔信咧？咁換句話講咧，你話香港出現咗一啲情況。有冇如果講得直接啲，係影響咗大陸嘅對台政策最低限度去爭取最大公約數嚇？孫中山嘅共同大家 share 呢一個共同合作呢個部分係咪啊？嗱，咁所以我就話咧，千祈唔好本位主義啊嚇！咁從呢一度嚟講咧，就引申翻我過去講過噶啦。我估嘅啫，2022年，即係出年嘅二十大之前咧，兩岸唔會有啲乜嘢嘢嘅武力嘅突變、碰撞、打交、打仗，因為呢段時候咧，大家計個數，我諗習近平咧好聰明，喺呢段時候如果二十大之前
兩岸係有啲乜嘢嘢嘅軍事摩擦嘅話咧，對大陸係唔著數嘅啊，因為如果你係從個準備嚟講，你都未準備得好啊，再加上而家大陸喺國際金融上邊咧，隨時美國掀起一個金融戰咧，大陸你係損手爛腳啦嚇。雖然你可以駕馭，但係你嘅付出代價傷害都唔少喎嚇。咁而到2024年咧，係另外一個關口，就係台灣嗰方面新一屆嘅總統選舉啦咁樣。咁你話哦，習近平如果過咗20大啦，咁佢嘅力量啊，肯定進一步鞏固啦。咁而外國嗰、那個大家嗰個 bargaining power 啊，咁又會即係相對咧又拉平咗咯喎，即係話大陸咧即係唔係咁外國唔係咁容易食咗大陸噶咯喎嚇。好啦，到2024年又係另一個觀察。好啦，到下一個2027年啦咁樣嚇。2027咧就係中共嚇建軍100周年啦。而嗰陣時咧，如果你講習近平咧，佢由2007做國家副主席。由嗰陣時到2012佢坐正啦，咁佢到2027咧，即係話20年噶啦，佢嗰個力量咧相對進一步穩固啦嚇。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到時會唔會係有內部轉移矛盾嘅需要咧？我唔知道，因為2027嘛，都好多年之後啦嚇，我從來冇水晶球睇未來嘅情況嘅，所以去到呢度嘅情況咧，我話大家短期裏邊。盡量係多做一啲穩定嘅工作，長期嘅大家要勸說，唔好有任何或者即係好明顯、好大規模嘅武力衝突，因為咁樣咧，只有外國得益嘅啫。外國都唔知幾想你兩岸打起嚟，呢個最符合外國利益啊嘛，係嘛？嗱，咁所以呢一度嚟講咧，就係大家要睇幾個因素啦，就係台灣自己本身會唔會？佢要點樣觀察同計算未來由而家開始到2022、2024、2027呢幾個關鍵嘅時刻裏面，台灣你自己要好清楚、好審慎，會唔會受之以病嚇、啊？會唔會有啲人挑起啊？佢又覺得啊，真係可以行遠啲。咁呢個嚟講咧，冇人能夠講到時係點嘅，但係總之要警惕。第二就是、大陸嗰方面唔好，即、就、係、是、因為內部嘅問題轉移矛盾啊等等啊，你係好輕易咁樣咧跌咗落去窮兵黩武嗰個咁樣嘅啊陷阱，呢、這個陷阱可能自己掘嘅咋嚇。第三就係、是、話觀察中外以至一個國家裏邊嘅矛盾，好多時候要睇你官方嘅政策。能唔能夠取得大多數嘅民心嚇？咁、啊、呢個咧已經係好更廣泛嘅內容啦，咁樣嚇。嗱、啊、咁所以今日咧就係、是、同大家從雙十啊嗰、那個嘅即係一啲活動啊、講話等等裏邊咧，去觀察兩岸嘅局勢等等嚇。咁、啊、總之希望我講咗嘅醜嘅就唔靚啦，好嘅就靚啦。但係我講冇用嘛，係關鍵官方醒唔醒啊嘛，係嘛？好啦，嗱，咁我今日咧交流到呢度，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